啲護士已經開始幫我做啦。其實我係唔敢望嘅，我為咗錄個 video 咧，就唯有望個鏡頭啦。嗯哼。嚟啦嚟啦，已經整緊咗，咁開始啦。好緊張，有啲緊張。咁全部都係維他命嚟嘅，因為頭先已經做咗個 consultation 啦，咁佢哋知道我係想要啲乜嘢，咁就係 custom made 咗呢個 IV drip。我有啲驚唔敢嚟。唔好意思，我就要先入數埋去。入咗啦，好似平時打針咁樣一個感覺。